手咧擺呢度嚇，咁我哋咧可以咧向前打圈先嘅，咁我哋可以打1、2、3、4，之後咧可以向後打圈嘅喎，你又嚟咯喎，1。咁以下落嚟咧，呢個動作咧就係收緊我哋個膊頭，將個膊頭咧拎上耳仔，跟住咧好用力、放低。咁咧呢個咧特別，如果你有啲頸痛嘅話咧，或者膊頭好痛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放鬆動作嚟嘅。咁我試下啦喎，拉高、高啲，放鬆。如此類推，收緊，高啲。側向行走，蟹步。跟住落嚟呢個動作咧比較動態多啲嘅，係練我哋兩邊臀部肌肉，加強我哋行路嘅穩定性同埋減少跌倒嘅機會。做法就係我哋好似蟹咁樣打橫行啦，一步一步慢慢行嘅，用翻我哋兩邊臀部肌肉。行嗰時腳尖記得向前，唔好向外。我哋先向左行10步啦，又或者係屋企嘅話慢慢行啦。行完一邊，休息一下。接住落嚟，我哋可以換另一邊再行。髖外展加強版，跟住落嚟呢個動作咧係髖外展訓練嘅加強版啦。我哋會繼續用彈力帶去增加做嘅阻力。首先，我哋可以坐低，將彈力帶套住左腳，打好結，然後另一邊套住台或者凳腳，記得要穩陣，唔好甩出嚟。然後企直個人，雙手用力扶住綁住咗嘅台凳，避免彈力帶拉走咗佢。做法同普通髖外展一樣，我哋伸直隻腳，
個人面向前面，眼望前面，雙腳合埋，腳尖都係向前嘅，記得唔好向外。然後慢慢將我哋左腳向側面拎起，腳尖保持向前，定住5秒。做嘅時候係會有少少震啦，上身保持挺直，唔好側身太多。然後隻腳唔需要太高嘅，一樣微微10到15度就可以。我哋做10下。做完左邊休息一下，然後我哋換另一隻腳再做。咁將彈力帶換去右腳啦，同樣做法，記得用啲力扶穩。我哋做10下。側向行走、蟹步加強版，跟住落嚟呢個動作呢，就係側步行嘅加強版。我哋可以將個彈力帶先套住我哋大髀中間嘅位置，然後就係我哋好似蟹咁樣打橫行啦，一步一步慢慢行嘅。用翻我哋兩邊臀部肌肉行嗰陣時，腳尖記得向前唔好向外。咁因為條彈力帶紮住咗我哋雙腳啦，我哋行嗰陣打開腳會有啲阻力。我哋先向左行10步啦，又或者係屋企嘅話慢慢行啦。行完一邊休息一下。咁到翻右邊，慢慢行啦，唔好跌倒。橋式，跟住落嚟呢個動作可以平時係張床啦，或者係屋企開張瑜伽席去做。咁呢個動作咧係可以用嚟訓練我哋嘅臀大肌、腿後健肌群，即係一組位於大腿後側，主要負責彎曲膝蓋同伸直髖關節嘅肌肉。另外仲有我哋嘅核心肌群啦。做法就係首先我哋平瞓喺度，我哋將雙腳膝蓋彎曲，雙腳腳掌踩地，放喺同膊頭差唔多闊嘅位置。雙手放喺兩邊，收緊腹肌啦，
將我哋嘅下背輕輕壓向地面，確保條腰保持穩定，然後推起臀部，由臀部主動發力，將臀部同腰抬離地面，直至肩膀、髖關節同膝頭哥連成一直線。去到最高點嗰陣時，夾緊臀部肌肉，定住約3到5秒。最後我哋保持核心穩定，慢慢將臀部放翻落嚟起始位置，重複動作。背部鬆動、平躺、腰椎扭轉，呢個動作係一個背部活動度嘅訓練啦。目的係透過一啲喐動嚟去改善背脊嘅靈活度。咁我哋可以做一個平躺腰椎扭轉，就好似我哋做坐姿扭腰嘅運動差唔多，只係我哋瞓喺度做啦。咁可以平日朝早瞓醒起身之前做，等我哋個腰背鬆一鬆先至起身。做法就係首先我哋平瞓啦，我哋將雙腳膝蓋彎曲，雙腳腳掌踩地，放喺同膊頭差唔多闊嘅位置，雙手放喺兩邊，雙腳合埋，然後左右兩邊擺動。首先我哋向左擺，貼向平瞓嘅平面，然後翻上嚟停一停，之後再向右邊擺，如此類推，左右兩邊重複慢慢做。起床動作，呢條片係想教大家一個朝早起身嘅動作啦。呢個動作啦，相比起我哋就咁起身，對條腰嘅負擔會冇咁大。首先我哋可以側身，用手支撐住自己上身，慢慢借力起身，然後將雙腳移出床邊，就係咁啦。咁以下落嚟咧，呢個動作咧就係收緊我哋個膊頭，將個膊頭咧拎上耳仔，跟住咧好用力，用力，放低。咁咧呢個咧特別，如果你有啲頸痛嘅話咧，或者膊頭好痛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放鬆動作嚟嘅。咁我試下啦喎，拉高，高啲，放鬆。如此類推，收緊，上高啲。熱身運動5，頭頸伸展。跟住呢個熱身運動係一個相對簡單啲記動作，最主要係喐動頭部向上、下、
左右每個方向做一個頭頸肌肉伸展，每邊做5下，每下保持5秒。我哋先做向上。休息一下，然後向下做5下。休息一下，然後向左做5下。休息一下，然後向右做5下。